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上堂我哋學咗點樣解單一不等式，二項乘除法則，仲有最重要嘅法則係負數乘除要反轉符號啦。但係喺現實生活中，好多問題都唔係得一個條件咁簡單。比如話你要參加比賽，可能要符合兩個條件，第一要年齡大過18歲啦，同埋要加埋報名費500蚊，呢兩個條件要同時滿足先得。咁呢一課我哋要學嘅就係點樣處理多個不等式嘅同時出現呢個情況，呢個就要叫做不等式組或者叫做聯立不等式。聽落去好複雜，其實唔係嘅，你只要搞明白兩個概念 and 同 or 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就係 and 啦，就表示嘅圖片啦。咁呢個就係 or 嘅，咁我哋要嘅係藍色嗰部分啦。咁不等式組講簡單啲就係多個不等式擺埋一齊，同時要考慮。喺日常生活中咧，其實好常見嘅。咁我舉個例子啦，假設你做個功課要有兩個條件嘅，第一個條件就係功課要係30分鐘內完成啦。條件二，你又想至少做1個鐘頭喎。咁如果你要同時滿足兩個條件嘅話咧，咁即係話 x 大過等於60，而且係 x 細過等於30啦。你睇下呢個情況下合唔合理？60分鐘同時要細過30分鐘喎，呢個係冇可能嘅。所以咧，呢個不等式咧嘅答案係無解嘅。因為兩個條件咧互相矛盾嘅。好啦，咁呢一課最重要嘅部分就喺度啦，你要清楚搞明白呢啲知識。and 嘅意思係咧兩個條件咧同時成立嘅，喺數學上咧叫交集。大家記住 and 嘅話咧，即係話要揾重疊嘅部分，就好似兩個圓圈重疊咁樣，我哋只係揾佢哋重疊嗰部分就得啦，即係藍色嗰部分。而和嘅意思咧係至少一個要成立。數學上叫聯集，大家記住，我嘅範圍咧就係揾全部啦，即係話兩個圓圈擺埋一齊，咁我哋就要揾佢哋嘅範圍，唔單止淨係重疊嗰部分。咁我舉啲生活例子啦，例如報名費定價咧，需要大過等於500蚊啦，同埋咧要細過等於1000蚊嘅。咁所以咧你要同時滿足兩個條件嘅話咧，即係話咧我哋要喺500蚊至100蚊之間呢個範圍去定價啦。咁另一個例子咧，就係有個活動咧，需要18歲以上啦，或者有家長同意書就可以報名參加啦。咁你只要滿足其中一個條件就得啦，唔使兩個都滿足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話咧，18歲嘅人咧，或者係有家長同意書嘅人咧，唔理佢幾多歲啦，就可以報名參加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試下用數線嚟睇下，and 係點樣運算噶啦。咁根據呢個例題啦，x 大過等於2啦，且 x 細過5啦。咁第一步啦，要畫出 x 大過等於2啦。咁我哋係用十心圓響2嗰度嘅，因為有等號嘅，而且咧箭嘴係向右嘅。咁第二步啦，畫出 x 細過5啦。咁我哋係用空心圓嘅響5嗰度，因為咧係冇等號嘅，而且咧箭嘴係向左嘅。咁睇下呢個幅圖啦。咁第三步咧就係揾下佢哋嘅重疊部分嘅。你睇下條線數線度，咁2咧右邊咧有顏色嘅，而5咧左邊係有顏色嘅。咁佢哋重疊嘅地方咧就係我哋要揾嘅地方啦。咁即係話2到5之間就係嗰個範圍啦。咁答案咧，我哋係寫成2細過等於 x 細過5啦。咁記住咧 and 咧係揾我哋重疊嘅部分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我嘅情況啦。咁根據呢個例題啦，咁 x 細過1啦，或者 x 大過3啦。咁第一步啦，畫出 x 細過1啦。咁我哋用空心圓嘅向1嗰度，而且箭嘴咧向左嘅。咁第二步咧，畫出 x 大過3啦。咁我哋用空心圓向3嗰度嘅，而且箭嘴係向右嘅。咁我哋得出呢個幅圖啦。咁第三步啦，我哋揾出佢哋嘅範圍啦。咁喺呢兩度嘅範圍係冇重疊嘅，一咧係向左嘅，而3咧係向右嘅。佢哋兩個咧係分開咗兩嚿嘢嘅。但係咧，我嘅意思咧係至少要符合至少要符合一個就可以噶啦。咁即係話兩個都係答案嘅。咁我哋答案係點樣寫咧？就會寫成 x 細過1或者3或者 x 細過3啦。咁記住啦，我咧係取全部嘅，唔使理佢哋有冇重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幾條例題啦。咁例題1啦，求 x 加1大過等於3啦，且 2x 細過10啦。第一步要分開唔同嘅不等式去求解啦。咁第一條咧就係 x 加1大過等於3啦。最後經過運算咧，我哋可以得出咧就係 x 大過等於2啦。而第二條咧就係 2x 細過10啦。
咁經過運算啦，我哋可以得出啦，就係 x 細過5啦。咁第二步啦，就係畫數線啦。2就係 x 大過2啦，等於2啦。即係話 x 大過等於2啦，即係用實心圓喺2嗰度，而且箭嘴咧係向右嘅。而 x 細過5咧，我哋係用空心圓嘅喺5嗰度，而箭嘴係向左嘅。咁第三步啦，我哋揾個重疊嘅部分咧，即係話2到5之間嘅兩條線咧都有顏色嘅。咁所以我哋得出嘅答案咧就係 2細過等於 x 細過等於5啊，唔係，應該係2細過等於 x 細過5啊。咁大家咧可以驗證一下嘅，當 x 等於3嗰陣時咧，對於第一條式咧就係3加1等於4係大過等於3嘅，呢個係啱嘅。咁對於第二條式咧就係2乘以3等於6係細過10嘅，都啱嘅。咁所以咧2細過等於 x 細過5係啱嘅。咁例題2啦，就係求 x 減2細過等於1或 x 大過4啦。咁第一步啦就係分開求解啦。咁第一條式咧就係 x 減2細過等於1，最後經過運算咧，我哋可以得出咧就係 x 細過等於3啦。而第二條式咧就係 x 大過4啦。咁我哋係唔需要進行運算嘅。咁第二步啦，我哋係畫出數線啦。咁就 x 細過等於3啦。咁我哋用實心圓嘅喺3嗰度，然後咧箭嘴係向左嘅。而 x 大過4咧係用空心圓嘅喺4嗰度，箭嘴咧係向右嘅。咁第三步啦，我哋係取全部啦，係因為係用緊我嘅，咁所以兩個範圍咧都係答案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寫成 x 細過等於3或 x 大過4啦。咁注意啦，咁3同4之間呢段咧唔係答案嚟嘅，因為咧佢哋唔符合任何一個條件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總結一個標準流程啦，咁你哋可以跟住嚟做啦，唔會出錯啦。咁第一步啦，咁我哋要分開求解唔同嘅不等式啦，將聯立不等式拆開啦，當佢哋係一個獨立嘅題目咁做。咁記住啦，第二課我哋學咗嘅移項啦，同埋乘除法則啦。第二步數線咁表示啦，咁我哋用數線去表示唔同嘅不等式嘅解啦。記住咧，有等號就用實心圓啦，冇等號咧就用空心圓啦。咁第三步咧，咁我哋判斷咧 and 或者 or 啦。咁 and 嘅話咧，即係要同時滿足晒所有條件啦。而 or 嘅話咧，即係話只要符合其中一條條件就可以噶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寫出答案啦，將結果寫成不等式咁嘅形式去表示啦。咁我哋跟住就試下做例題3啦。求 3x 減2大過等於1，且5減 2x 大過1啦。咁首先第一步，我哋要分開啦，去做啦。咁第一條式咧就係 3x 減2大過等於1啦。經過運算咧，我哋可以得出咧 x 咧係大過等於1噶啦。咁第二條式咧要注意啦，咁我哋係有負數嘅，咁就係做到係-2x 大過1減5啦。跟住運算下就會得出-2x 大過-4，跟住咧喺運算嗰陣時咧用到負數乘除咧，咁記住咧要反轉大小符號嘅方向啦。咁經過運算咧，我哋可以得出咧就係 x 細過2啦。咁第二步咧，我哋要畫出個數線嘅。咁 x 大過等於1啦，咁我哋用實心圓嘅喺1嗰度，而且係箭嘴係向右嘅。然之後咧 x 細過2咧，咁我哋用空心圓啦，擺喺2嗰度啦，而且係箭嘴係向左嘅，咁就變成呢幅圖咁樣嘅樣。咁第三步咧，咁我哋揾下佢哋交集位啦，就係1至2之間有重疊嘅，咁所以我哋會寫成1細過等於 x 細過2啦。咁我哋可以做下驗證啦。當 x 等於 1.5 嗰陣時咧，咁就係對於第一條式嘅話咧，就係3乘以 1.5 減2就係等於 2.5啦，係大過1嘅，咁咪啱啦。咁對於第二條式嘅話咧，就係5減2乘以 1.5係等於2啦。所以咧係大過1嘅，咁所以咧個結果咧係啱嘅啦，所以係等於1細過等於 x 大過2啦。哦，細過2。咁我哋整合一下啦。咁我哋學咗做 and 啦，即係話兩個條件都要全部中啦，即係好似就係又乜乜又乜乜咁樣啦。比如話又大於等於2啦，
又細於5啦，只要取佢哋兩個範圍重疊嗰部分就得㗎啦。而我哋學咗另一個我啦，即係話兩個條件中一個就可以㗎啦，即係好似話要乜又要乜，要乜或者要乜啦。比如話要細過1啦，或者係細過或者大於3啦，呢兩個範圍都 OK 嘅。即係正如你所見啦，就係 and 啦，就係要縮細範圍啦，而 or 啦就係要擴大嘅範圍。咁我見到好多同學都喺呢部分出錯嘅。咁常見嘅錯誤咧有幾個啦，例如錯誤1啦，將 and 同 or 啦撈亂咗啦。例如話 x 大過2啦，且 x 細過等於5啦。咁有同學咧會寫成 x 大過等於2啦，咁係錯嘅。咁我哋咧係要用交集嘅，所以答案咧應該係寫成2細過等於 x 細過等於5啦。咁記住啦 and 咧係取重疊嘅部分嘅，而唔係只係取其中一個。咁錯誤2啦，就係負數乘除嗰陣時啦，唔記得咗反轉個方向啦。例如就係-2x 大過-4啦，咁有同學咧會寫成 x 大過2嘅啦，咁係錯嘅。咁正確嘅寫法咧就係 x 細過2嘅，因為我哋做嗰陣時咧除以-2嘅話咧係要將個符號反轉嘅。咁呢個部分咧就係第2課學過㗎啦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到第3課都係會錯嘅，咁呢個要留心啦。咁其他啲錯誤咧就係好少會犯錯嘅，不過都會犯錯嘅，咁大家會留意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總結今堂要學咗嘅嘢啦。咁第一點咧就係不等式組包含咗多個條件嘅，咁同時咧要考慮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 and 啦，即係交集啦。咁我哋取重疊嘅部分嘅，即係話要同時滿足晒所有條件啦。咁我哋答案咧就係要佢哋重疊嘅部分啦。而第3咧就係or啦，即係聯集啦，即係取全部嘅，即係話2揀1，答案只要其喺兩個範圍入邊就得㗎啦。咁第4步啦，咁我哋就係解題步驟啦，就係首先要拆開咗佢嚟解啦，然後就畫數線啦，跟住再判斷 and 或者or啦，最後就寫出答案㗎啦。咁第5步咧就係負數嗰陣時咧，乘除咧要反轉方向啦，呢個要提一提大家嘅。咁呢個咧係喺上一堂學過㗎啦。但係喺聯立不等式嗰陣時咧，入邊都會用到嘅。咁下堂啦，我哋咧就會學下二元一次嘅不等式啦。之前學咗嘅就係一個未知數 x，咁下堂咧就會學兩個未知數 x 同 y 啦。咁啊，我哋咧會用一個圖像法去表示啦，喺坐標平面上咧畫出不等式嘅解法啦。呢個又叫做可行域啦。咁大家可以期待下一課啦。拜拜。